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會教大家咧煮一個甜品咧，係一個法式甜品啊，叫做 Apple Tarte Tatin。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始啦！
完成咗個 Apple Tarte Tatin 啦噃。咁啊，如果咧你哋有興趣嘅話咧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或者 like 我嘅 Facebook 專頁啦。Thank you。